請揭開經本科會第25頁，倒數第4行。呢個科題係至光妙用。呢段裏頭分4個小段，願我智慧光普照十方剎，消除三垢名，明濟眾厄難，息捨三途苦，滅諸煩惱暗。先念到呢度。上面一段係講無量壽，呢一段係講無量光。無量壽係講體，無量光係講相用。體相用流出無量無邊嘅德能，利益一切眾生。唐朝善導大師話：阿彌陀佛48願，每一願都係為眾生。我哋從呢首偈頌裏面能體會得到大師嗰句話係有依據嘅，唔係隨便講嘅。前面嗰兩句叫為光普照，呢個係阿彌陀佛成佛時候發嘅大願。呢個願兌現啦，佛嘅光明確實普照十方剎，而實際上唔單止佛嘅光明，佛嘅色相，佛嘅音聲，一一都係周遍法界。我哋凡夫見唔到，聽唔到，係因為我哋自己嘅妄念太多，粗心大意，體會唔到。如果妄念少，心好細，確實有啲人見到佛光，聽到佛嘅音聲，只要靜落嚟，唔難見到。然後我哋先真正體會到佛嘅智慧德能，確確實實遍虛空法界，無時不在，無處不在，
呢個道理，大乘經上講得好多。佛點解現前？佛點解喺某啲人現前，對某啲人又唔會現前？仲係華嚴經上所講嘅心現色變，為心所現，為色所變。我哋眼前冇離開色相，換句話講，我哋嘅六根冇離開六塵境界，根塵都係所現所變。大乘經上，我哋時時讀到嘅一切法從心想生，我哋冇去想佛啊嘛，所以佛就唔現前。我哋想嘅係乜嘢境界，嗰種境界就現前。嗰啲境界都係自性、智慧、光明、德能。智慧光明變現出我哋而家呢種境界。我哋要動啊！普照意思好深，十方佛剎土就係而家講嘅虛空法界。普係平等嘅，係清淨嘅。咁先稱之為普。古德講，佛光能破無明煩惱，所以稱之為智慧光。智慧光亦係阿彌陀佛嘅別號。我哋曾經讀過，智慧光就係無量光，亦叫無邊光、無礙光、無等光、常照光、清淨光。無量壽經裏面講咗12個名號，都係無量光嘅別名。點解用咁多名號呢？從名號裏面，我哋就體會無量嘅含義。當然，嗰12個亦不過係舉例而講，實際上言語冇辦法表達，講之不盡嘅。佛光確實能照。我哋而家要問，佛光既然係遍照，而家我哋點解見唔到？其實一切眾生都沐浴喺佛光之中，只係煩惱習氣太重，我哋仲未覺察到。佛菩薩慈悲到極處啊！
對嗰啲業障深重嘅眾生，智慧光轉變成另一種方式，就係言語。世尊當年在世49年，為大眾講經說法，字字句句都係智慧光，都係普照十方剎。佛滅度3000年啦，而家雖然佛唔住世，佛嘅經卷仲留喺世間，我哋攤開經卷就係佛光普照啦。我哋讀誦係智慧光現前，我哋研討亦係智慧光現前，我哋講解亦係智慧光現前。智慧光顯現最顯著嘅係依教奉行。各位真嘅依教奉行佛嘅無量光壽，你時時刻刻在在處處都能體會到，然後你真嘅會相信佢唔係假嘅。光嘅作用，下面嗰一偈經文，消除三垢明，明濟眾厄難，息捨三途苦，滅諸煩惱暗。呢首偈對我哋現前非常重要。佛嘅教誨能幫助我哋消除三垢，三垢就係貪嗔癡三毒嘅別名。明係無明無知。無明煩惱就係癡啦。咩叫無明？對宇宙人生嘅真相唔明白，就叫無明。佛同我哋講，宇宙人生真相，我哋本來通達明了，本來通達明了，而家點解變成唔明了？呢個問題喺佛法裏面稱之為大問。呢個係大問題，根本嘅問題。我哋而家學佛嘅同修，唔少人都有呢種疑惑。佛陀在世嘅時候，弟子之中有呢種疑惑嘅人唔少啊。楞嚴會上，富樓那尊者就提出呢個問題，
世尊有詳細解答喺《楞嚴經》第4卷。我哋讀經要細心去體會，睇下你能唔能將真正嘅答案揾到。唔單止佛咁講，古今中外嘅大聖大賢都係咁講法。嗰啲人，我哋喺歷史上睇到，佢哋並未見過面，亦冇互通信息。但係佢哋嘅睇法講法幾乎完全一致，咁就係中國諺語裏面所謂英雄所見大略相同。儒家四書大學裏面一開頭就講大學之道，在明明德。呢個明明德同呢度講嘅意思完全相同。明德係本有嘅，明德係個名詞，本有嘅。而家聖人教我哋，你要明明德。換句話講，我哋而家嘅明德唔明啊，所以先要加個明。明明德喺我哋禪宗裏面就係明心見性。呢種喺佛法裏面係破根本無明。大學之道喺邊度？喺破根本無明。在親民，佢係落實喺日常生活中、工作裏面處事待人接物，用明德生活，就過諸佛菩薩嘅生活。因為明德唔明啦，佛家叫無明，所以你先會起貪嗔。貪嗔係無量無邊煩惱嘅總稱。順住你自己妄想念頭嘅，你就起貪心；唔合你意思，你就起瞋恚啦。煩惱再多，呢兩條全部都包括啦。煩惱從邊度嚟嘅？從無明嚟嘅。佛喺呢度教我哋，唯有依佛嘅智慧光，先能消除我哋嘅三垢名。呢句話嘅意思聽懂啦咩？再講明白啲，一定要依靠佛陀嘅教誨，我哋先能斷煩惱，先能恢復自性本具嘅智慧光明。我哋嘅智慧光明
我哋嘅福德壽量同阿彌陀佛冇差別。佢老人家無量壽，我哋個個都係無量壽。而家會變成咁樣，通通受咗無明之害，受煩惱之害。只要將無明破咗，煩惱斷咗，我哋嘅智慧德能完全恢復，佛菩薩教化嘅功德就圓滿啦。第一句係我哋修學嘅根本基礎，所以唔斷煩惱點得呢？第二句明濟眾厄難，明係明顯成就嘅意思，濟係救濟，就係佛家講嘅廣度眾生。厄難講嘅係果報，三救明係業因。你有咗嗰個業因，你當然就有災難。我哋而家生活喺呢個世間，天災人禍，頻率不斷咁喺度上升，災難亦一次比一次嚴重。真正係佛喺經典裏面所講嘅五濁惡世，而家可以話濁惡到極處。天災人禍現前，世間好多好多志士仁人，都發慈悲心，想挽救，點救都救唔到。越救好似災難越多越嚴重。我哋睇下而家呢個世間政治人物喊出嘅口號：救國救民。慈善家、宗教家都喺度祈求世界和平，求咗幾耐呢？從有史以嚟，一直到而家，和平亦冇落實。
好似都冇感應。但係人類對呢種向往並冇衰退，仲係喺度祈求，仲係喺度禱告。而家我哋喺呢部經典裏面得到一個訊息，真正和平能落實喺我哋世間，必須要依靠佛嘅智慧光消除我哋三垢名。呢個係正確嘅方法。呢件事情，政治做唔到，軍事武力亦做唔到，經濟、科學技術仲係做唔到。我哋咁先恍然大悟，釋迦牟尼佛點解要出家？佢懂得，佢明白呢種事情政治無能為力，所以佢有好好嘅政治背景，佢放棄啦。世間所有一切行業技術都做唔到呢種事情，最後佢選擇嘅係乜嘢？出家修道，弘法利生。佢行呢條路，呢條路就係呢首偈裏頭所講嘅。佢行嘅係古佛嘅路，循住古佛嘅教誨，先斷自己嘅煩惱，開真實智慧。煩惱斷咗之後，智慧自然就現前。佛門常講煩惱輕，智慧長，何況釋迦牟尼佛無明煩惱斷盡啦，自性裏頭絲毫障礙都冇，所以自性本具嘅智慧光明圓圓滿滿現前，消除三垢名。佢先有能力幫助呢個世間苦難眾生，而且現身說法，做出榜樣俾我哋睇。點做法？首先係看破放下，佢做看破放下嘅榜樣俾我哋睇。過嘅生活喺我哋世間人眼目之中係最苦嘅生活，呢種係我哋凡夫嘅見解，而實際佢過嘅係世間最快樂嘅生活。我講呢句話能聽得懂嘅人唔多啊。係真嘅，唔係假嘅。佢過嘅係世間最幸福、最快樂嘅生活。日中一食，樹下一宿，最快樂嘅生活。我哋覺得嗰種生活好苦，我哋一定要衣食足，要住靚屋，要有好嘅飲食。咁係咩呢？係貪嗔啊！
我哋過貪親嘅生活，佢冇貪親千萬。我哋過嗰種貪親千萬嘅生活，你要知道付出幾多代價。嗰個代價嘅結果就係無量劫嘅生死流轉。我哋付出咁慘痛嘅代價，唔知啊！諸佛菩薩過嘅嗰種生活清淨自在、解脫嘅生活，世尊為我哋示現喺中國孔老夫子嘅學生顏回，亦為我哋做咗示現。孔老夫子讚歎顏回嘅生活非常非常清苦，單食嫖飲，但係佢嘅生活非常快樂。由此可知，苦樂兩個字，而家能認識嘅人都唔多啦。而家一般人係將苦當做樂，乜嘢叫做樂佢唔懂啦。苦中作樂係將苦當做樂，將三途當做樂，咁就係無明，愚癡到極處啦。而家問題嚟啦，點斷貪嗔癡？每一位同修學佛嘅同修都想斷貪嗔癡，斷唔到啊！原因到底喺邊度？你冇接受佛陀智慧嘅教育，你唔了解六道輪迴嘅真相，所以你先迷喺此中，以苦為樂。原因喺呢度。原因知道咗，咁就有方法啦。我哋將嗰個原因消除，點消除呢？絕對接受佛菩薩智慧嘅教育。點個接受法？經典裏面講得太多太多啦，修持讀誦為人演說，就係你真正接受啦。換句話講，經典要日日讀。頭先你哋亦有同修見到有20幾位回教嘅朋友嚟我哋居士林參觀訪問。嗰20幾位回教朋友嚟自好多好多國家地區。有嚟自中國嘅，有嚟自澳洲嘅，嚟自日本嘅，菲律賓嘅，泰國嘅，
到我哋呢個地方嚟參觀訪問，佢哋想多了解佛教，問我哋道場供養嘅嗰啲佛菩薩咁多，佢哋只相信有一個真神，想了解佛教。我用一啲簡短時間同佢做個介紹。我同佢講，佛教係教育，唔係宗教。佛教裏面所供養嘅諸佛菩薩都含有高深教育嘅用意，表法嘅儀隨，好似我哋面前供養嘅本師釋迦牟尼佛，我哋同佛嘅關係，師生關係，所以唔係宗教。我哋稱釋迦牟尼佛稱老師，本師根本嘅老師。最初創立呢種教學嘅老師，我哋稱佢本師。我哋自稱為弟子，弟子係學生，我哋同佛嘅關係係師生關係。菩薩都係佛嘅學生，觀音菩薩、大勢至菩薩、文殊普賢，早年佛嘅學生，我哋係現在佛嘅學生。各位就知道啦，嗰啲菩薩都係我哋嘅學長啊！老師同學都係平等嘅，所以佛法係平等嘅教學。我同佢講，所以佢就問啦：你哋佛菩薩同神嘅關係係乜嘢？你哋敬唔敬神？我哋敬神。我就舉個比喻。世間有啲宗教只承認有一個真神，唯一嘅真神，亦有好多宗教尊敬好多神。有冇衝突呢？冇衝突。佛教我哋嗰啲眾神，就好似我哋現前嘅社會各個階層嘅領導人，呢一個國家地區唯一嘅一個真神就係國家總統。呢種係一神論。多神論呢，除咗總統之外，仲有部長，仲有省長，仲有縣長，眾神啊！一即係多，多即係一。佛菩薩到底係乜嘢？佛菩薩係多元文化社會教育裏面嘅義工，佢唔係各個階層嘅領導人，佢亦唔係總統，亦唔係部長，亦唔係縣市長，所以佢唔係神。但係我哋尊敬神，我哋為神服務，我哋亦接受佛嘅領導，咁事情就擺平啦。所以諸佛菩薩係搞教育嘅，唯有教育先能安定社會，幫助眾神，幫助社會各個階層嘅領導人。呢種工作好偉大嘅，呢種工作非常有意義，非常有價值。
所以只有真實智慧、真實慈悲嘅人先肯咁做。你哋睇下每個宗教嘅創始人，我就講過耶穌、穆罕默德同釋迦牟尼佛都一樣，都冇搞過乜嘢政治行業嘅領導人。所以所有宗教都係多元文化嘅社會教育，所有宗教都勸人斷惡修善，但係對嗰啲事理講得最透徹、講得最詳細嘅，就係佛教。佛教經典嘅豐富係大家都承認嘅，任何一個宗教經典比唔上佛教咁多。佛教就好似一間完整嘅大學一樣，佢裏面所有科系通通具足，一樣亦唔缺乏。佛教裏面有講到宗教，但係佛教唔係宗教。佛教裏面有講到哲學，佛教唔係哲學。佛教係乜嘢都包括，我哋要認真努力修學。佛教係究竟圓滿嘅智慧，唯有真實智慧，我哋呢個貪嗔癡嘅念頭先斷。佛教育必須要建立正知正見。你睇一部《法華經》，主要講乜嘢？入佛之見。佛嘅知見，正確嘅知見。我哋而家對宇宙人生想錯咗，睇錯咗，呢個錯誤叫邪知邪見。邪知邪見喺度指導我哋，所以我哋做錯咗，我哋亦講錯咗，咁先招嚟好多好多苦難啊！如果我哋嘅思想見解正確，必然引導我哋嘅言語行為亦正確。我哋做作嘅係善業，所感受嘅果報一定好似極樂世界，好似華藏世界，諸佛嘅一真法界就現前啦。由此可知，我哋接受教育係幾咁重要啦。教育一定要接受古聖先賢、諸佛菩薩嘅教育，要肯定佢係真實智慧嘅教育。熱心去求學，亦就係一般人講聖賢人嘅教育。教育嘅目的，志在聖賢。如果我哋唔立志，
去做佛做菩薩，嗰種教育你能得到嘅好有限。所以人唔可以無志，一定要立定志向。我哋學佛要學得同佛一樣，佛冇貪嗔癡，我哋有貪嗔癡就唔似佛啦。我哋要問點解我哋學得唔似？其實佛同我哋講得好清楚、好明白。佛教我哋斷煩惱，從邊度斷起？無明煩惱、塵沙煩惱、見思煩惱，好似我哋身上着衫，無明煩惱係裏面最貼身嘅底衫，最裏面嘅。塵沙煩惱係外面層層衣服，見思煩惱係最外面一件。當然你除衫一定先除外面，冇可能先除裏面。見思煩惱有十大類，第一個身見，我哋有冇將呢第一個除咗？身見用而家嘅話嚟講係乜嘢？自私自利。頭一關啊，我哋自私自利捨唔到，就入唔到門啦。佛係個大家，好似皇宮一樣，千門萬戶，呢度係頭一道門，頭一道門你都入唔到去，嗰個宮廷裏面之美，你點能見到？所以學佛從邊度學起？從放下自私自利學起。只要有自私自利，我哋心裏面要清楚，你既然聽過佛嘅教導，肯定自己係業障深重嘅凡夫，肯定自己生活喺無明煩惱之中，起心動念都為自己。呢個係我哋學佛而入唔到佛門嘅關鍵之所在。我哋頭一條就要將身見放下。金剛經大家讀得好熟，讀得好多。佛喺經上講得好清楚，若菩薩有我相，頭一個人相、眾生相、壽者相，即非菩薩，嗰個唔係菩薩啊！由此可知，菩薩嘅條件，第一個條件無我相。無我相就係冇自私自利，嗰個人先係菩薩。菩薩係咩人？菩薩係佛嘅學生，你先真正係佛陀嘅學生、佛弟子。如果你身見冇放下，你係掛名嘅佛弟子，唔係真正佛弟子，有名無實。真正佛弟子最低限度要破我相。
呢個道理唔懂唔得。如果我哋真正聽從佛嘅教誨，放下自私自利，起心動念，一切作為唔會再為自己想，咁佛門你入去啦。往後障礙雖然有，容易破，第一關難破。第一關我哋常講瓶頸，唔多容易突破。呢一關突破咗，貪嗔癡慢自然就淡薄啦。雖然未斷，淡薄啦。你智慧增長，呢一關突破唔到，絕對冇智慧。佛家常講，你可能有聰明，你冇智慧。聰明同智慧有差別。佛家講嘅細智辯聰，你只有細智辯聰，你冇真實智慧。真實智慧要斷煩惱先有，煩惱斷咗，自性般若智慧就透出嚟啦。佛教我哋要開智慧，佛唔係教我哋學細智辯聰。點解啊？細智辯聰唔單止解決唔到問題，反而惹更多麻煩，做更重嘅業障，將來墮得更苦。呢個道理唔知唔得嘅。細智辯聰嘅果報喺三途啊！由此可知，佛陀嘅教學，我哋唔學唔得。你如果真正覺悟啦，想脫離三惡道，想脫離六道輪迴，只有佛陀智慧嘅教學先能幫得到手。但係佛法修學一定要信受奉行。信受奉行係一而三，三而一，唔可以將佢分成階段。佛經裏面常講，一即係多，多即係一。清涼判華嚴，信解行證，咁係四分。一就係四，四就係一。任何一個字裏面必定包含其他三個。你咁先能契入境界，真正能做到明濟眾厄難，明顯咁幫助我哋超越一切災難。呢度講嘅係現前。我哋講花報，花報後面仲有果報，果報係乜嘢？三途，地獄、餓鬼、畜生叫三途。
三途嘅果報係三毒煩惱所感應變現出嚟嘅。由此可知，我哋嘅貪嗔癡如果拔除唔到，嗰個地獄餓鬼畜生嘅果報就絕對冇可能避免。麻煩喺呢度啊！地藏菩薩本願經裏面講得清楚，講得明白，絕大多數眾生，講我哋人，絕大多數人係離開三途嚟到人道，但係轉眼之間又返去啦，又返去三途。呢個原因係乜嘢？我哋要多諗下。由此可知，佛陀教導我哋嘅，確實係真實智慧，對我哋有真實嘅利益。希望我哋喺十法界裏面要向上提升，唔好向下墮落。貪嗔癡叫三毒煩惱，我哋能消除三毒煩惱，自自然然就離開三惡道。三途比乜嘢都苦，佛菩薩慈悲到極處啊！要我哋悉捨三途苦，所以喺48願第一願就係覺無惡道，唔墮惡趣啊！我哋喺呢首偈頌裏面同前面願文前後對比，佛陀嘅慈悲就能體會到一啲。滅諸煩惱暗，呢個煩惱暗同前面三垢明意思相同。垢係講污染，染污我哋清淨嘅自性。煩惱就係專指貪嗔癡慢，一定要斷煩惱。煩惱太多啦，講唔盡。佛喺經典裏面，好似瑜伽師地論，將無量無邊嘅煩惱歸納，將佢分類，分咗有100幾種，仲太多啦。對初學嚟講仲係麻煩。天親菩薩從瑜伽師地論再歸納成26個根本煩惱，20個隨煩惱，呢啲都係大類。根本煩惱6大類就係貪嗔癡慢、疑、惡見、
惡見、錯誤嘅見解，我哋總得要清楚，要明白自己喺日常生活中起心動念，知道嗰個念頭係善定係惡，斷惡修善，要從起心動念處做功夫。咁就係古來嘅嗰啲祖師大德教我哋修行要從根本修。乜嘢係根本？起心動念係根本。古人用比喻嚟講，無明煩惱將眾生心性蓋覆住啦，就好似陰天濃雲密布遮住太陽一樣，遮蓋住啦。眾生昏昧愚癡，顯得一無所知，所以叫暗。佛嘅教誨就好似太陽一樣，佛嘅智慧，講佛嘅智慧就係自性本具嘅般若正智，係我哋自性裏頭本來具足嘅。呢種智慧能破無明煩惱，滅諸煩惱暗。如果唔係用自性本具般若智慧，你絕對滅唔到。你去學講學多聞，聖人所講嘅記聞之學，你睇得好多，聽得好多，你記得好多，但係都唔係自性流露嘅，都係從外面嚟嘅。嗰種叫細緻辯聰，你亦能講得天花亂墜，但係你嘅煩惱習氣斷唔到。換句話講，你解決唔到你自己生死問題，你冇能力轉變你嘅業報。細緻辯聰無濟於事嘅，唔單止轉變唔到自己嘅業報，恐怕細緻辯聰帶嚟更嚴重嘅業障。亦就係佛點解教我哋一定要求真實智慧？真實智慧從邊度嚟嘅？係你自性本具嘅般若智慧，唔係從外嚟嘅。佛喺經上講嘅，都係釋迦牟尼佛自性本具嘅智慧現前，俾我哋做參考。佢有，我亦有。佢能現前，我點解唔會現前？佢冇煩惱，我有煩惱啊！咁自己先真正意識到，我必須要斷煩惱。煩惱斷一品，智慧就增長一分。你真實智慧先能現前。真實智慧超過細緻辯聰多啊！
能令自己得真實受用，嗰個真實受用係清涼自在，佢裏頭有真嘅快樂，所以離苦得樂，嗰種樂亦冇辦法講得出嚟，講出嚟你亦冇辦法體會。點解啊？你從來冇過嗰種經驗，必須你自己有嗰種經驗，你聽人講，你先會懂。所以一定要認真努力去做。只要煩惱輕啦，智慧就增長，開彼智慧眼，獲得光明身。眼佢嘅作用係見，所以喺呢度佢真正嘅意思係見。我哋一般人講見地、見解係呢個意思。你嘅見地見解充滿咗智慧，古時候做學生，無論係世法係佛法，老師教學生對呢一點非常重視。你知見未開，你冇智慧嘅見解，你就唔離開得老師。從前人叫出師，現代人叫畢業。出師你可以離開老師啦，你嘅智慧眼開啦。禪宗裏面講大徹大悟，明心見性，智慧眼開咗，佢可以離開老師，可以畢業啦，佢可以獨立。嗰個時候可以講學多聞。如果智慧眼未開，只能跟住老師，老師領導你，好似行路一樣，你仲冇能力，唔識路，老師喺前面跟住老師行，唔會行錯路。離開老師，你一定行錯，你一定蕩失路啦。但係智慧眼開咗得，佢亦識路，唔使跟老師，佢可以講學多聞，成就後得智。我哋而家求學最大嘅困難，難喺邊度？難喺冇根本智，慧眼未開就開始講學多聞，咁唔學仲好。點解？你仲單純，你仲老實，你仲有救。一講學多聞，嗰個頭腦裏頭裝咗啲亂七八糟嘅嘢，無量無邊嘅邪知邪見，變成點呢？變成冇得救啦。而家社會係咁，所以一門深入，長時訓授，
唔係我提出嚟嘅，係古來祖師大德代代相傳嘅。慧眼未開，咁就係一門深入長時訓授。到幾時先從一門轉到多門呢？智慧眼開咗就得，你就可以講學多聞。我哋喺《華嚴經》53參係修學嘅榜樣。善財童子代表學生，文殊係佢嘅老師。喺文殊會下開咗智慧眼，文殊菩薩就勸佢去參學啦。如果智慧眼未開，唔夠資格參學。參學嘅條件係智慧眼開咗啦。你有能力喺一切諸法之中辨別真妄，你有能力辨別真妄，有能力辨別邪正，有能力辨別是非，有能力辨別善惡。老師絕唔留你，叫你快啲出去。點解？你唔會蕩失路啦。成就自己圓滿嘅智慧。六根接觸六塵境界，咁就好似慧能大師見五祖一樣，弟子心中常生智慧。見色生智慧，聞聲生智慧，聞香聞智慧，六根接觸六塵境界，通通生智慧。你先有能力參學。如果好似我哋而家咁，六根接觸外面六塵都生煩惱，眼見色睇到呢個喜歡貪愛，嗰個唔喜歡瞋恨煩惱啊，聽到聲音呢個好聽，嗰個唔好聽生煩惱啊。所以我哋要諗下自己咩身份，六根接觸六塵境界，通通生煩惱，咁點得呢？斷煩惱就生智慧。煩惱嘅根係乜嘢？自私自利係煩惱嘅根啊！會修行嘅人從根本受，從根拔咗，嗰啲枝葉就好辦啦，好容易解決。根如果唔拔除，枝葉冇辦法去得到嘅。所以智慧眼就係代表佛知佛見，正知正見。光明身係講果報，你就得到光明身。光明身，古人有好多講法，講有三種光明：外光明、法光明、身光明。我哋睇佛菩薩形象，特別係畫像裏面容易睇到，佛身都有光。
光明身啊！我哋凡夫身上有冇光？亦有。我哋遇到一啲練氣功嘅，佢哋識睇氣，每個人身上都有氣，氣嘅顏色唔一樣。最唔好嘅係黑色、灰色嘅。如果係黑色、灰色嘅，嗰個人身體非常唔健康。最健康嘅係金色、黃色嘅都唔錯，白色嘅都好好，紅色、藍色、綠色嘅身體都有病，所以能睇得到。外國人佢唔講氣，佢講磁場，意思完全相同。喺佛法裏面叫光，其實係一件事情。光嘅顏色唔一樣，光嘅大細唔一樣。人煩惱如果斷盡，光明尚好。亦代表身體健康，呢種係確確實實嘅。真正修行人，壇經講不見世間過，你話嗰個心幾好？十善業道經裏面佛講，菩薩晝夜常念善法，思維善法，觀察善法，不容毫分不善夾雜。呢種係純善，身體絕對健康，絕對冇毛病。點解啊？佛喺經上常講，一切法從心想生，心裏頭純善，心裏頭清淨，自然百病唔生。病從邊度嚟嘅？貪嗔癡慢嚟嘅。你嘅念頭心想唔善，所以影響生理，先想出好多好多毛病出嚟。懂得呢個原理原則嘅人，我哋身體有病，使唔使睇醫生？唔使啦。使唔使食藥？唔使啦。念頭轉過嚟就可以啦。清淨心，善思維，你身體細胞組織就恢復正常。貪嗔癡慢將正常嘅組織破壞咗，你就會病，就係呢個道理。但係各位同修聽到我呢句話，你如果有病，我勸你仲係睇醫生，仲係食藥。點解啊？我肯定你轉唔過嚟啊嘛。你有本事轉得過嚟，咁唔使啦。你冇本事轉過嚟，仲係揾醫生揾藥嚟幫助你。但係你要懂得呢個道理，醫生藥物當做助緣，
將心裏面轉過嚟最重要。你恢復健康好快。佛嘅光明身真嘅，修行人身係光明嘅。有啲人話身體透明嘅，好似水晶琉璃一樣透明嘅，咁係心清淨，身就清淨，身心清淨，咁就叫光明身啊！所以《釋益經》裏面講，如來身者，即是無量光明之藏。呢句話一啲都冇錯。所以我哋要求證得法身。法身係乜嘢？清淨光明，冇界限，冇邊際嘅，稱之為清淨法身。法身無相，能現一切相，現嘅相稱為報身。報身做咩用？幫助一切眾生用。所以報身有兩種，有自受用，有他受用。喺菩薩未證得圓滿佛果之前，報身、自受用、他受用通通具足。喺圓滿佛果地上，嗰個報身亦屬於他受用。應化身完全係他受用，如來果地上嘅報身仲係他受用。邊啲人受用？到十地菩薩需要用報身，地前嘅菩薩就用應化身。真正嘅身係清淨法身，清淨法身就係清淨心。心土不異，身土亦不異。呢個理好深好深。我哋再睇後面嗰首偈。閉塞諸惡道，通達善趣門。惡道，地獄、餓鬼、畜生，呢啲叫三惡道。亦有經典將阿修羅亦算係惡道，咁就叫四惡道。閉，關閉嘅意思，塞，堵塞嘅意思。用咩嚟閉塞？就因上嚟講，斷一切惡，
修一切善，你先能閉塞惡道門。十善業道經所講嘅理論方法，咁就係閉塞諸惡道最好嘅方法。佛教導我哋晝夜常念善法，你嘅心善，思維善法，你嘅念頭善，思想善，觀察善法，你嘅行為善。儒家講，止於至善，莫過於此。阿賴耶裏面，就算有惡道嘅因，你現前將惡道嘅緣斷絕，惡道嘅門堵塞咗，你絕對唔會墮惡道。唔單止地獄餓鬼畜生你唔會墮，連阿修羅嗰一道你亦唔會去。所以一定要懂啊！十善業道係行門嘅基礎，無論修任何法門，顯教、密教、宗門教下，佢係共同科目。無論修學任何宗派、任何一個法門，都必須要修十善業道。世尊喺《觀無量壽佛經》上同我哋講嘅淨業三福，淨業三福老實講就係學佛嘅三個條件，必須具備嘅三個條件。無論你修大小乘，修任何法門，你離開呢三個條件，你就唔係學佛。唔係學佛做咩呢？從前李炳南老居士講咗一句好難聽嘅話，係講咩呢？講我哋現在佛門裏面好多佛教徒，佢唔係學佛，佢唔會斷惡修善，就係淨業三福佢做唔到。佢日日嚟佛門裏面，李老師講嘅嗰啲人係玩弄佛法。我哋諗下佢呢句話好有道理。我哋係嚟學佛，定係嚟玩弄佛法，定係嚟消遣佛法？真正學佛要明理，要依教奉行，要從淨業三福做起。你係真正學佛。淨業三福頭一個教我哋孝養父母、奉事師長、慈心不殺、修十善業。呢四句做唔到，咁就係李炳老講嘅玩弄佛法嗰一類嘅。玩弄佛法冇話唔墮三途嘅。我哋有冇盡到孝道？有冇思念老師嘅教誨？我哋攤開經卷，就係本師嘅教誨。我哋參看
古大德嘅注解，嗰啲係老師嘅教誨。有冇明白教誨嘅意思？就係有冇解其意？有冇信心？能唔能將你所信所解嘅落實喺生活之中？我哋喺日常生活中，仲要人哋列好多規矩嚟約束我哋，我哋就好慚愧啦。點解？老師嘅教誨做唔到，所以先要受約束。老師教嘅你明白，事都做到，你係世間第一等善人。邊個仲敢約束你？你係一切眾生嘅好榜樣。所以我哋喺正業三福裏面頭一條做唔到，呢個問題非常嚴重。幾時我哋先真正入佛門？呢個門檻先能踏過去。慈悲為本，第三句就係慈悲，慈心不殺，慈悲為本啊！我哋有冇慈悲心？對一切人、一切事、一切物，慈悲心用而家嘅話嚟講，愛心。孝親盡是慈悲，完全落實喺十善業。十善業做唔到，就係不孝，就係唔尊師、唔重道，冇慈悲心。完全落實喺十善裏頭，所以佛先教我哋晝夜常念善法，就係念十善、思維十善、觀察十善。十善嘅反面就係十惡，十惡嘅果報喺三途。十善嘅果報喺人天，呢度係講到最低嘅水平，冇可能比佢更低嘅啦。我哋如果唔將十善時時擺喺心度，點得呢？擺喺心度，要認真去做。無量壽經上教我哋善護三業，將口業擺喺第一。善護口業，不譏他過。呢一句裏面就包含唔妄語、唔兩舌、唔惡口、唔綺語。身語意，點解無量壽經要將語擺喺第一？一切眾生最容易犯嘅係口業，做口業。我哋平時修積嘅功德，講老實話，都從口業裏頭喪失咗啦。
所以功德積唔住，都流失咗，從口業之中流失，從我哋處事待人儀態上流失咗，我哋嘅行為、言語、動作非常粗魯，令人哋睇到都唔高興。呢個地方將功德流失咗啦，自己一定要知道。所以古人有講，修行從邊度修起？從不妄語恥。呢句話講得亦好有道理，同無量壽經講嘅相應，從善護口業開始。佛喺經上唔知講咗幾多遍、幾多次啦，教導我哋處事待人接物要和顏愛語，對人和睦。我哋嘅顏色表情和睦溫和，但係我哋同大家接觸，總係會忘記咗，仍然隨順自己嘅煩惱習氣，咁點能成功？講經說法嘅時候會講，境界現前完全唔係咁嘅事。從呢個地方睇到我哋修行功夫得唔得力，要時時刻刻去勘驗。所以早晚兩堂課，早課提醒自己，晚課係反省，否則嘅話，早晚課就算同你定咗考核好嚴格，早晚課你都到啦，一堂亦冇缺，你真做咗未？天知道啦。真做早課，確確實實經文裏面嘅教誨記喺心度。晚課嘅時候，攤開經文一條一條真嘅反省檢點。佛教我哋做嘅，我哋做到未？教我哋唔可以做嘅，我哋有冇違犯？咁係你真正做早晚課。咁做早晚課，你先對得住佛菩薩。如果有口無心，形式上做一做，經文喺口度滑過，咁對唔住佛菩薩，對唔住自己。你咁係假嘅，唔係真嘅。下聯句喺淨語裏面同我哋提出嘅，學佛人要真做。你係假做，唔係真做。唯有真做，先係真正閉塞諸惡道，通達善趣門。通係暢通無礙，門係門徑去趣入。善趣最低嘅就係人天兩道，人天兩道裏面一定要懂得
提升自己嘅境界。從人道至少要提升到欲界天，你先算係真正有進步。從欲界天提升到色界天，呢種人天小果，唔算真正成就。真正成就一定要超越三界，超越十法界，先係真正成就。所以呢個善趣門至善係西方極樂世界。阿彌陀佛，48願願願都係度眾生，我哋唔可以辜負。為眾開法藏，眾係大眾，講師功德寶，開法藏就係為人演說，受持讀誦係自利，為人演說係利他。呢度裏頭注意，為人演說，演係表演，做出嚟俾人睇。要做出個榜樣，做出個模範，咁係演。人生如戲，要演一場戲俾人睇。要學佛菩薩，做出佛菩薩嘅好榜樣，眾生先會覺悟，先會回頭。日日講有咩用？冇人相信，一定要做出嚟。真做唔好假做，假做嘅時候好容易俾人拆穿。你一文不值，真做，真正為眾生。佛嘅教誨一定要兌現。佛教菩薩講起嚟，邊個唔知？個個都知道。佛教菩薩教乜嘢？四攝六度。但係四攝六度幾個人落實啦？所以我哋要將嗰啲道理、事實、真相，要同大家講清楚、講明白。學佛一定要將佛陀嘅教誨一件一件落實，咁就係講師功德寶啦。講係普遍，冇私心，冇目的，冇企圖。而家講嘅話係無條件布施供養，你得嘅福報係圓滿嘅，係無盡嘅。呢段文裏面特別講嘅係功德，
布施供養係有供，嗰個供絕不唐捐，一定有果報，報就係德。佢唔講福報，講功德，嗰個德絕對係善報。福報裏面，老子講得好，福係禍之所伏，未必係真嘅，但係功德絕對純善，絕對冇一絲毫惡嘅果報。所以修功所得，稱之為功德。寶呢個字，我哋要着眼。寶係指寶藏，係真正能幫助我哋圓滿解決問題。寶嘅意思喺呢度，我哋就能體會到寶係乜嘢？正宗法門。呢個真正係無盡嘅功德寶。所以一切布施供養，最後都要歸結到勸導大眾修學淨土法門，老實念佛，往生佛國，咁先係徹底圓滿嘅解決。呢一句專指呢件事情，呢種係菩薩事業啊！好，而家時間到啦，我哋就講到呢度。